你以為飲水好簡單啦，其實飲水都有學問嘅，飲錯咗仲會影響健康。一齊嚟睇下有咩常見嘅飲水陷阱啦。第一，飲水唔夠，大人每日應該飲每公斤體重乘30至35 cc 嘅水，即係60公斤就飲1800至2100 cc 純水。記住，咖啡同茶唔算，因為有咖啡因會幫你排走多啲水，反而更易脫水。飲水唔夠，腎臟會辛苦啲，仲易生腎石添。第二，飲水太多，唔好以為越多越好，飲得太多反而會稀釋咗身體入邊嘅電解質，加重腎臟負擔。你可能會覺得頭暈冇力，甚至手腳腫脹。第三，淨係飲礦泉水，成日飲同一隻礦泉水，可能會令到體內嘅礦物質過多，腎臟需要更努力去排走。第四咧，臨瞓前飲太多水，以為咁可以防止夜晚口渴，其實只會令你成晚起身去廁所，影響睡眠之餘，仲會令腎臟都冇得好好休息。第五，運動完即刻狂飲水。運動員流咗好多汗，唔好一口氣飲晒，因為咁樣會令腎臟要突然處理咁多水，造成不必要嘅負擔。